嗱，咁今日就教大家一個好簡單嘅占卜方法，你只需要舉起你嘅手指就已經可以幫自己即時去占卜噶啦。嗱，首先我哋一定要安咗六神先，六神我哋有分好同唔好嘅，唔好嘅話好嘅話都有分3個。嗱，首先講咗好先，好嘅話就會有呢個大安啦、速喜啦同埋小吉嘅，唔好嘅話咧就係有呢一個嘅兇亡啦、赤口啦同埋有流年嘅。嗱，首先咧我哋咧就會用我哋呢3隻嘅手指啦，然後我哋一定要順時針去安嘅嚇，無論我哋一陣間去排嘅話，全部都係順時針咁樣去計算方法嘅。嗱，我哋要留意翻我哋嘅農曆月份同埋日子同埋時辰嘅，係啦。首先我哋就安咗落去先。嗱，第一個呢一個食指最底部呢一節嘅話就係大安，然後就到呢一個流年，然後就到速喜，然後到赤口，然後呢一度咧就係小吉，然後中間呢一個位啦就係呢一個嘅兇亡啦。嗱，例如啦，而家係農曆3月嘅話咧，咁我哋就一定要喺大安嗰度起先，呢一個位置1、2、3，然後個落點位，譬如今日嘅係農曆初4，我哋就要喺落點位呢一度數1、2、3、4。然後最尾就係安我哋嘅時辰啦，例如啦，而家係呢一個嘅丑時啦，我哋就根據翻12地支嗰個子丑寅卯辰，我哋去咁樣安翻啦嚇。就係呢一個就係子丑，我哋都係順時針咁樣去排。最尾呢一個時辰安完之後，就係你所得出嚟嘅答案啦。咦，得出嚟係大安喎，大安我哋係咪講過係好嘅？即係代表啊呢一件事係會成功，亦都會好順利啊！如果大家驚唔記得去點樣安翻啲六神啊，點樣去計算翻嘅話咧，就記得要收藏呢一條片，然後重溫翻啦。嗱，總之咧好嘅話就係代表得，即係好似速喜啊、大安啊呢一啲嘅話就係代表得，唔好嘅3個咧就係代表唔成功、唔成事。其實係好簡單嘅啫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想有一啲更加詳盡啲嘅占卜，我建議翻你揾翻你相熟嘅風水師去幫你做一個詳盡嘅問事。